同埋我知道你啲觀眾咧就好關注咧開工日期嘅。嗱，我哋先嚟講咗初一行大運先啦，好唔好？你有冇㗎？出唔出去兜個圈㗎？我有嘅行花市咯。啊，OK。但我今年嘅去咗邊？登台。美國係。哇，巴閉啊真係！登台好，初一有嘢做，全年豐衣足食啊！OK， 嗱，如果啲朋友喺香港話你初一我習慣出去走個圈嘅，因為初一始終都係代表住全年嘅第一日，咁你行一個好嘅方位，全年好運嚇。年初一今年呢，我哋踏出屋企之後呢，會往有利嘅方位走一圈。咁今年呢，嗰一日嚟講呢，就係正南邊，你可以揸住個 iPhone。我行出門口之後，往正南方走15分鐘，咁就有喜神同埋財神。要貴人嘅就去正東邊走一圈。咁時間呢，嗰朝呢就唔使特別好早喎，9點到11點，11點到1點到達。有啲人晏起身㗎嘛，靚嘅時辰，靚嘅方位，行15分鐘最好。係啦。咁好啦，拜太歲就冇咁早嘅，今年開市吉日，大家要即係開始做生意。如果你話返屋公司 log in 下部電腦，或者好多人自己做自媒體嘅，其實通常咧呢啲好日子開工咧，打電話俾你對你好關照嘅人，嗰啲貴人嚇，恭喜發財下，沾沾我旺氣。哋打俾我哋啲 sponsor。係啊，冇錯啦，係即刻打。係啦，祝大家全年生意興隆，咁係好好嘅。咁起碼大家開工嗰日咧，就即係多打個招呼，呢啲貴人又會全年照顧你嚇。咁咧，我哋今年首選開工吉日，正月初9 5時11點到1點開工嚇，或者初10。如果你話太遲啦，我要早啲，咁就初5、初6都係好日子嚇，咁都係開工嘅時間，自己 log in 電腦，老闆俾你嘅利是唔好用，收埋佢，翻屋企放少少茶葉、少少米，逢係貴人俾你嘅利是，擺喺個保險箱度，呢啲叫做收多啲財福，亦都係人哋唔同俾利是，不論大小，有時呢啲叫百家錢。係大家福氣，好似以前啲細路哥咧整嗰啲百家被，東一忽布西一忽布，係大家嘅祝福嚟嘅。收起佢，咁全年順景。如果今年拜太歲就初9、初10去啦嚇，可以去拜太歲嘅話，亦都係好嘅。嗱，呢個咧我就同好多人拗。係，我就冬節之前去攝太歲。係，佢哋唔係㗎，要過咗冬啊，過咗年先攝太歲。我個太歲都出咗嚟啦。係知道㗎，唔係到時先擺嘅。你就早啲，你叫快人一步，你想達到係咪？但我又跟佢哋噃。嗱，我做冬之前我自己去攝太歲。係。攝完同佢哋一齊過咗年，我又去攝。嗰陣時人哋話我哇！你疊加咗，怪唔得太歲成日睇住你啦。太歲話：咦，又係你行翻又嚟啊！我過咗年我就去黃大仙攝太歲啦。你自己係邊個太歲嘛？即係我覺得即係禮多人不怪，係啦，拜神亦都係誠心啦，有禮貌啦。其實太歲咧就好早，你一年邊一個負責保佑嘅都已經定晒㗎啦。只不過通常太歲廟咧就係習慣咗年30晚先移個牌。其實你係可以早啲去拜，尤其是今年啊。點解咧？因為2月17先年初一。其實立咗春2月4之後已經係踏入新年啦，你早啲去亦冇壞㗎。有好多朋友犯太歲係啊，叫佢去又懶懶行，跟住都年中啦，跟住就哎呀真係唔係幾好㗎。我話你仲未攝啊，梗係啦，人哋都做晒啦，係咪先嗱？就係呢啲啊。其實你未曾做冬，你個太歲都出咗嚟啦。係啊，喺度㗎啦，早啲打個招呼。係啊，我嗰日去到個廟啦，佢哋唔俾我拜，佢俾我未得㗎，要過咗年唔知幾時。係嗰間廟冇呢個服務，未開。自己做，因為佢未移個牌，其實自己做一樣得嘅。係啊，一定要係其實係早啲，冇問題㗎。你做冬之前，冬至就已經開始踏入來年嘅氣運，同埋因為有啲人年頭年尾生日嗰啲人咧係再早啲㗎，個感受係早啲嘅，所以有時有啲睇流年有啲師傅到未到年，你講啲嘢發生晒，我話咁啊梗係啦，因為有啲人係早啲迎個年㗎。其實你係做冬之前就要做呢啲嘢，係啊，要準備㗎啦。同埋真係禮多人不怪，同埋你話喂，我屋企咧就冇乜拜神啊，冇乜嘢，咁你咪向天裝3支香咯。你除咗去拜神啊，或者咩教都冇所謂嘅嚇，我唔裝香嘅都冇所謂。其實最緊要係咩咧？我覺得嚇，對自己嘅先人，對自己嘅長輩。你裝住香俾佢有幾難啫？但可能佢哋有啲宗教唔係宗教唔裝，咁你咪用你個教去
表達咯。俾其實佢咯點解我哋中國人成日咁講究呢啲呢？就係、中國人絕對相信所有嘢，我哋都存在一啲所謂敬畏嘅心，無論對天氣啦、對大自然啦、冇錯海啦、山啦，即係我哋係尊敬嘅、敬畏嘅心，因為佢嘅能量係好強噶嘛。你試下如果做漁民唔敬下個海，你咧出去點啊？係咪個山咧打獵嗰啲咧？其實就係話佢哋相信萬物有靈，我哋都係用一個尊敬嘅心出發，自己謙卑啲，咁又自然好運。係啦你都係咁啫嘛，係如果唔係點解咁早？喂，都未到喂，唔係啊，拜住先啊，唉，頂住，係咁樣，係咪咁解啫嘛？即係證明我係啱嘅，恭祝大家身體健康，事事如意，恭喜發財！